各位朋友早晨，今日係2025年嘅12月19號。今日起身咧又睇到一啲報道或者 YouTube 都聽到啲嘢㗎啦。就尋日一個咧報道關於有個好出名嘅香港人士啦嚇，佢就話當年點樣去同一啲嘅大商家就點樣去叫佢唔好喺某張報紙度賣廣告啦嚇。咁咧就由於呢一件事令我回想翻我對呢一個知名人士嘅感覺。呢個知名人士其實至少都係一貧窮家庭長大啦，我覺得佢都係都自己付出好多努力嘅。就算佢去外國讀書嘅時候都要做兼職啦。咁跟住咧喺10幾年前咧，佢參加一個選舉啦，咁有個對手啦。咁當時咧一致睇到咗佢個對手就贏硬個選舉㗎，而呢個對手自己咧都好似坐定粒六咁樣，諗住贏咗99.9999%㗎啦。咁但係我見到呢一個人咧，其實佢當時咧就我見佢好勤力咁樣，就係擔張凳仔啦，嗰啲摺凳啊，跟住咧就攞記事簿攞支筆啦，就落區啦，攞去問市民嘅意見啦，好勤力，好勤力。佢俾我嘅感覺就係佢非常之積極去做一件事。我成日教小朋友就係 no pain no gain。咁而佢俾我感覺就係佢係付出咗好多好多好多。咁最後唔知點解，到最後佢贏咗個選舉喎。本來坐定粒六嗰個人咧就輸咗個選舉，咁佢贏咗。咁當時我對佢感覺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好㗎。咁而好多時有啲人咧喺我年青嘅時候咧，就20零歲嘅時候咧，已經聽到嗰傳聞，就話呢一個人咧自小就由乜乜黨去培養去做一啲將來大事啊，做將來大事。咁但係我經過呢一個選舉，我根本唔覺得佢係嗰啲培養嘅人出嚟嘅時候，根本就唔需要點樣去做落區啊，去問市民意見啊，而去令佢最後係都係叫險勝啦嚇，都係險勝個選舉而做到贏出咗嗰個位置啦。咁所以我想講就係話，我對呢一個感情咧，或者感覺咧，係好多年前建立咗。我覺得佢係真係好努力去做一件事，好努力，而佢得到佢嘅回報。但係喺呢10幾年之間，佢有啲嘅所作所為咧，係令到我唔係好開心。佢其實係真係好唔開心，因為由我對佢感覺嚟講，係好多年前已經建立咗佢一個好積極進取嘅人。但係尋日個報道講到佢就點樣去用佢嘅特權，去令啲廣告商唔去某個報紙度賣廣告。因為自由市場，我覺得就唔應該咁樣做咯。佢應該用佢自己嘅個人嘅努力去做某件事，去爭取一啲嘢，我係好欣賞。所以我對佢嘅感覺係好矛盾，亦都係好難去形容。由我之前咁喜歡佢呢個人，咁進取嘅人，而至到今時今日，我對佢感覺係比較上係失望咯。我都唔知點樣講我感覺俾大家聽。所以我今日由於呢件事令我引發起一個成語，我都係講一啲簡單嘅成語啫。深嘅我就唔想再講。咁其實有一個成語幾貼切叫罄竹難書，但係呢個我覺得比較上深奧，我就不便或者唔想去講。我講個簡單啲，希望大家都記得就係有一個成語叫做個成語就叫做一言難盡。多謝各位，拜拜。